不過我哋阿 chef 係巴厘島人啦 ，Nouvelle French Cuisine 東南亞嗰一種新鮮嘅感覺啦，同埋呢個法國菜嘅個執着。基本上嚟到呢度咧，都係嚟慶祝㗎，台都係會有一隻甜品碟。嚟緊新年會有乳豬，會有撈起啊，同埋會有呢個福袋喺我哋個湯裏邊嘅，冇用忌廉嘅。不過佢望落去好似係平時嘅福袋啦，不過裏邊咧就我哋放咗龍蝦肉，用新鮮嘅椰子挖咗啲肉出嚟，面啲水煮熟，牛油果加咗啲檸檬。我哋個乳豬咧脆皮就好似西班牙咁樣，不過佢係 juicy 好多，做緊72小時，因為我哋用到13隻香料、16隻唔同嘅香菜去做青芒果沙律、油封鴨腿，加翻我哋自己做嘅日本照燒汁 ，serve naked 嘅，一啲都唔油膩。喺市面上有好多啲餐咧，佢做叫做 smoking。我哋中意係咪係自然嘅？所以我哋將個椰子殼着火放喺焗爐度煙燻，因為佢想做到好似佢巴厘島嗰種 barbecue 感覺。今年咧，我哋做呢個 Sanrio 嘅新年，因為有好多唔同嘅角色喺裏邊啦。不過佢就係特登去嗰度學嘅，好似法國 pastry 咁樣鬆脆。因為我哋係上咗樓啦，所以變咗我哋唔係放晒喺租金嗰度嘅，我哋放晒喺我哋嗰啲材料嘅。我覺得我哋係好抵食㗎。